大家好，歡迎嚟到大銀行嘅，我係澤 Sir Carry 嘅。你見咁多工具喺度咧，今日咧並唔係講工具嘅，而係教大家格價嘅。嗱，油壓鑽咧不嬲咧，我就用開呢把 TE2A22嘅，咁有個貪佢輕手啊，但係因為電量咧得 1.6 AH 啊。其實咧，另外我自己仲有一把嘅就係呢把 TE6A36啦，但係好少用嘅，因為佢比較重型少少啊。咁其實每年咧，你知道Hilti 嘅工具咧相當揦脷下㗎啦，大家都係等佢呢個discount 啊有折扣嘅時候先至去報住去買嘅。嗱，今年咧佢就推出咧就係講緊呢一隻啦，呢個套裝 TE4A22啊。嗱，呢一支咧係一個中間嘅22V嘅油壓鑽啦，但係佢配搭嘅咧就係最新嘅電池啦。佢呢隻咧就係 B22 5.2AH 啊，我哋作過測試㗎啦，好老實。Hilti 嘅油壓鑽咧係相對其他嘅品牌咧係強勁好多嘅，即係佢係特別勁嘅油壓鑽嚟講啊。咁啊再加上佢呢粒電池咧，呢粒電池本身都講緊1050幾蚊嘅，佢送兩粒電池啫2000蚊啦，加呢個快速插咗，仲有就係講緊呢個8支4葉式嘅鑽嘴啊，呢扎嘢都唔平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呢組嘢係幾吸引嘅。嗱，呢支批做啲咩嘅用途咧？鑽作啦。齋鑽咧 OK 嘅，但係咧呢支批係冇得齋作㗎，記住係冇得齋作㗎，呢個少少差啲啦，我覺得。咁啊，若果買咗呢支咧，呢個組合咧講緊4699嘅，咁另外咧就有優惠咧就可以買其他嘅嘢嘅，有啲乜嘢咧？例如嗱呢個啦，電子尺冇必要㗎啦，就係講緊你度尺嘅時候時。啲地方啊，一撳掣嘅時候就知道個距離啊，非常之好用噶啦。我覺得始終有一日咧，我會講下呢支電尺嘅非常有用啊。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SID 啊 SF2A 呢個系列啦。呢三支批非常好用，但係問題咧，我跟佢嗰張紙咧睇佢咧係唔連電嘅。喂，大佬，你呢部嘢電池係用唔到呢粒嘅喎，咁點算咧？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我都存疑啊。咁啊，當然呢三支係好用啦，但係佢好似話999蚊，所以我覺得唔會選購呢個啦。另外，我會揀嘅話咧，我會揀呢個啦，就係 AG125A22嘅呢個磨機啦，配合呢 Hilti 嘅磨機，配合佢呢個新電咧，正。最吸引我嘅咧係呢部啦，就係呢個 SCM22A 啦，有別於 SCW18A 咧，18A 嗰個咧係鋸木嘅，呢個咧係鋸鐵嘅。我之前係試過做過實驗㗎啦，呢把鋸鐵係非常好，鋸2分角鐵簡直可以話唰一聲咁去嘅，冇火花。但係呢個唔詳細講啦，我另外一集會講嘅。但係呢部嘢如果1000幾蚊嘅話咧，我覺得個人啦真係一定要試下先得，非常之吸引嘅。咁啊，我想話咩咧？Hilti 好似佢油壓鑽好多人都有㗎啦。咁大佬，喂，你因為油壓鑽你先至有呢啲優惠，咁如果我做其他嘢，例如佢仲有啲水平尺啊、電批啊嗰啲咁嘅咧，我想買嗰啲嘅時候咧，就焗住要買呢支，咁冇理由為咗買嗰啲嘢而買呢支噶嘛。咁所以如果Hilti 聽到我哋咁多位用家嘅心聲咧，我覺得你可以做多啲優惠啊！實在你嘅嘢係唔平噶嘛。咁若果下次有優惠，唔該多啲花神俾我哋啦。咁今日咧講嘅係咁多啦，記住呢個優惠咧，好似去到11月尾嘅。我唔係賣廣告啊，悉隨尊便，大家有興趣嘅就去試下，冇話我啊。希望大家喜歡今次我哋嘅格價特輯啦。喜歡嘅話，訂閱同俾個 like 我哋啦。Snowman, then give him a name and call him Parson Brown. He'll say, are you married? And then we'll say, no, man. But now you can do the job whenever you're in town. Later on, maybe we'll conspire as we dream of sitting by the fire.
咁我求證翻啦，如果大家對呢個12V SF 系列嘅3支電批其中一支有興趣嘅話咧，佢嘅價錢咧係999啊，咁啊連兩粒電一個充，佢原本價錢好似1700蚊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自己去了解下啦。We're happy tonight, walking